咁大家只要咧沿住嗰條有蓋嘅路行去巴士站嘅話咧，就唔怕俾人揼濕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我哋之前都參觀咗好多唔同嘅 HDB 啦，有新有舊，有唔同嘅類型，係咪？咁我哋亦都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好處喎，住喺 HDB。咁我哋之前都參觀咗幾間 HDB 啦，其實都發現到住 HDB 咧真係有唔少好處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集中講5個住喺 HDB 嘅好處係咩嘅。係啦，我其實咧都係住喺 HDB 嘅，所以咧我都深深體會到呢5個好處究竟係乜嘢嚟嘅。如果大家咧都係住喺 HDB 嘅時候咧，你亦都覺得有其他嘅好處嘅話咧，咁就記得喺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冇錯啦，我哋都非常之想知道你哋嘅意見係咩嘅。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講下住喺 HDB 嘅5大好處究竟係咩啦。第一個好處就係關於錢嘅，係啦，咁大家都知啦，住喺 HDB 咧，其實真係可以非常非常之平嘅，對比起住喺 condo。冇錯啦，如果我哋咧用同一個價錢咧去租 HDB 或者 condo 嘅話咧，通常租 HDB 嘅 size 咧都係 condo 嘅2倍嚟嘅喎。係啦，如果你唔中意咁大嘅 HDB 咧，亦都可以租間細啲嘅 HDB 啦，咁租金自然更加平啦，係咪啊？冇錯，所以 HDB 真係一個平靚正嘅選擇嚟嘅。除此之外咧，有啲 HDB 咧都真係有佢哋自己嘅陽台嘅喎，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冇錯啊，新加坡 HDB 嘅類型咧真係非常之多，係多到我哋兩個都完全唔識嘅有啲。譬如話上次我哋參觀過4A 單位啦，都係第一次我哋去4A 嘅單位度參觀㗎。喺嗰條 video 之前咧，我哋根本就唔知有4A 單位呢樣嘢㗎。除咗租 HDB 平之外咧，好似買 HDB 咧都好平喎。冇錯啊，如果你係新加坡公民嘅話咧，你抽第一層嘅 BTO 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價錢真係非常之實惠㗎。通常咧，只係需要大概20萬至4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第一層嘅 BTO 㗎啦。咁就 depends on 你嘅 size 係幾多啦。咁對於年輕人嚟講，真係非常之實惠喎，我覺得。係啦，對比翻 condo 嘅話咧，如果你冇100-200萬嘅新幣啊，都好難買到一間同一個 size 嘅 condo 㗎。或者可能得1-2間房咯，就算買都係。所以空間感咪會細好多咯。同埋如果有咗小朋友嘅話，咁都好唔方便咯，因為買 condo 嘅時候，你淨係買得1-2間房，咁你可能真係淨係養得一個小朋友嘅啫。遇到個嘅話咧，就可能唔夠房用喎，係咪啊？冇錯啦，所以 HDB 咧對翻本地人嚟講咧，真係一個平靚正，而且一個非常好嘅政策嚟嘅。第二個住喺 HDB 嘅好處咧，就係附近嘅設施咧十分之完善嘅。例如啦，有呢個 hawker centre 啦，每一個 HDB 下邊啊，at least 都會有一個 hawker centre 嘅喎。係啦，咁除咗呢個 hawker centre 之外咧，附近嘅設施都非常之完善嘅喎。譬如話 HDB 附近咧，一定會有啲健身設施嘅，咁仲有一啲睇病嘅診所啦，俾你買餸嘅 supermarket 啦，同埋最重要嘅一點就係一定會有巴士站喺你隔離嘅。咁如果有咗巴士站嘅話，就相當之方便啦。咁你就唔使擔心，喂冇 MRT 點算喎？講翻 hawker centre 啦，喺我嗰邊嘅 hawker centre 咧係唔止一個，其實我嗰邊最少有2個，但係如果你走多2步嘅話咧，可能有3個甚至4個嘅，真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啦。你食到都好多選擇啦，咁所以你都唔使擔心自己冇嘢食啦。係啦，所以如果你係住喺 HDB 嗰個羣入邊嘅話咧，其實已經好好咁照顧咗生活嘅所有所需㗎啦。好似一個小社區咁樣。基本上咧，你唔離開呢個社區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嗰個社區咧已經可以照顧到你生活所有嘅需要㗎啦。真係好方便係嘛？冇錯。咁 HDB 咧設施完善得嚟咧，啲嘢都好似好平喎。係啦，咁附近買嘢嘅一啲 supermarket 啦，或者啲士多啦，佢哋嘅價錢都係比較親民嘅。係啊，其實如果你喺嗰度買嘢嘅話，真係慳好多。同埋之前有條影片咧，我都講過咧，我係好中意做運動嘅。HDB 咧真係好多綠化嘅空間喺附近啊，咁我就咁落街咧，可能左手邊同右手邊咧都已經係花花草草啦。真係非常非常之舒服。同埋我發現到一個現象就係 HDB 附近咧，通常都有一塊好大嘅草地嘅喎。真係喎，好似。係啦，其實嗰個草地咧個用途，我諗就唔係攞嚟起樓嘅。我諗佢嘅用途其實係作為一個休憩空間啦，同埋負責綠化整個社區嘅作用嘅。同埋咧跑步咧，你都唔使刻意去一啲公園度跑，因為一落街全部都係花花草草啊嘛。咁呼吸新鮮空氣咧，幾時都可以，真係非常非常之一流啊！我覺得呢樣嘢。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呢個球類設施啊。之前咧，我哋都住過喺呢個 condo 裏邊嘅。咁其實 condo 裏邊嘅球類活動嘅一啲空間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咁可能通常咧都係一啲網球場啦，冇錯，係嘛？但係咧，如果你住喺 HDB 嘅時候咧，籃球場啊、足球場啊，甚至手球場咧，你都可以揾到出嚟嘅喎。作為中意打籃球嘅我咧，見到呢啲咁樣嘅設施咧，當然係非常之開心啦。因為一落街你就可以打波，真係非常之方便啦，同埋開心咯，因為你可以舒下壓啊嘛，都係咪？所以啊，HDB 附近嘅設施真係非常之完善㗎。咁如果你係住 HDB 嘅話咧，其實都真係非常之方便嘅。第3個好處咧，就係 HDB 附近嘅行人路咧，都係有瓦遮頭嘅喎。咁呢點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特別係依家雨季嘅時候咧，一落雨嘅話，如果行人路係冇瓦遮頭嘅咧，我哋就會變得非常之狼狽啊。平時咧我落去食飯嘅時候咧，我都唔會帶遮嘅，因為可能就咁落去食個飯，可能15分鐘啊、20分鐘就搞掂啊嘛，咁你就唔會帶遮啦，係咪？
但係可能就係因為呢15至20分鐘咧，突然間滂沱大雨嘅時候咧，你可能翻唔到屋企。如果佢冇瓦遮頭嘅話，但係如果你住喺 HDB 嘅時候咧，咁你就唔使擔心呢一個問題啦。因為咧 HDB 嘅 Hawker Centre 咧，通常咧都會有條有蓋嘅路咧，去連接住一啲 HDB 嘅 building 嘅。咁所以咧，就算突然間滂沱大雨咧，你都唔使擔心冇遮翻唔到屋企嘅。只要你沿住嗰條路行咧，你就可以輕輕鬆鬆、乾乾淨淨咁翻到屋企啦。同埋啲路咧都會通常連埋巴士站嘅，咁就唔使驚話如果朝早翻工嘅時候突然間落雨咁點算咧？又唔記得帶遮喎。咁只要落雨嘅時候咧，大家沿住嗰條有蓋嘅路咧行去巴士站嘅話咧，就唔會怕俾雨揼濕噶啦，係非常之好嘅呢個真係。第四樣嘢咧就係如果你住喺 HDB 嘅話咧，你抌垃圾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因為 HDB 嘅屋企裏邊咧通常都有個位咧係幫你抌垃圾去一個中央嘅垃圾桶裏邊嘅。係啦，因為我本身自己住 condo 噶嘛，如果我抌垃圾咧，我係行出去先抌到嘅，咁就唔似住 HDB 咁樣啦。本身我自己都係唔知 HDB 有呢個設施嘅，都係史蒂夫同我講，我先知原來抌垃圾都可以咁方便。冇錯啦，譬如你諗下，你開完 party 之後咧，喂，全部都係垃圾嚟噶嘛，係咪？咁你又要行出去抌，可能要抌幾轉啊。但係如果你住喺 HDB 嘅話咧，就唔同啦，因為你淨係需要包好所有嘅垃圾，行過去廚房，拉個閘仔將啲垃圾抌晒落去，咁就得啦。真係非常之方便快捷呢個。咁可能有啲人就覺得，喂，有個垃圾槽喺屋企，好似有啲污糟喎，係咪？咁其實咧 HDB 咧都會定期去清洗嘅。咁如果冇記錯嘅話咧，佢嘅清洗方式咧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譬如可能係你用清水清洗啊，或者用一啲 chemical 去清洗一下嗰個垃圾槽咧。所以咧，大家就唔使擔心嗰個垃圾槽咧可能好污糟嘅。最後一個住 HDB 嘅好處咧，就係咧我哋會更加容易融入到本地人啊，即係新加坡人嘅生活嘅。冇錯啊，呢樣嘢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作為一個外國人啦，係咪？咁你要融入或者感受一啲外地嘅文化或者新加坡嘅文化咧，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同新加坡人啊一齊好好相處啊嘛。咁好多時咧我都未必知道新加坡人平時食啲咩啊，着啲咩或者玩啲咩噶嘛，係嘛？但係當我同咗 landlord 住之後咧，我就發現，原來佢哋新年咧會玩撈起嘅喎。係喎，呢個真係唔知喎，香港都冇呢個傳統添啊。如果我唔同佢哋住嘅話，可能我真係唔知道原來有啲咁樣嘅傳統習俗喺度嘅。或者係平時你見到佢開着電視嘅時候咧，你先知道原來新加坡人咧係睇啲乜嘢嘅節目喎。同埋咧，當你同新加坡人住嘅時候咧，你哋都會互相交流下意見或者自己嘅價值觀㗎嘛，係咪？咁你就可以了解到，喂，究竟住喺新加坡嘅生活係點樣嘅咧？由細到大住喺新加坡究竟係點樣嘅？又或者係一啲喺馬來西亞嚟嘅新加坡人，佢哋嘅生活究竟係點樣嘅咧？喺新加坡，你係可以從中咧可以領悟到好多唔同嘅經驗同埋道理喺裏邊嘅。係啦，咁住喺 HDB 咧真係好容易啊，令我哋呢啲外國人咧可以更加容易咁融入到本地嘅文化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必要嘅事情嚟，因為如果你住喺外國咧，去尊重啊同埋接納人哋嘅文化非常之重要嘅。冇錯啊，特別係 CB 嘅時候咧，你知道買口罩係非常之困難啦。咁我當時都係買唔到口罩嘅。咁我個 landlord 就非常之好啦，佢話俾我聽，佢有多餘嘅口罩可以俾我喎。咁我嗰陣時咧真係非常之感激佢嘅。同埋 CB 期間或者疫情期間咧都好難翻到香港啦。咁難免我哋都會有啲思親啊、思鄉嘅一啲感受喺度啦，係咪？咁佢哋都好好啦，得閒咧我哋就坐埋一齊啦，分享下大家嘅經驗啦，或者係我喺度做嘢係點樣嘅一個感受啦，我哋都可以互相 share 啊，或者了解到更多大家咯。而我覺得最有人情味嘅地方咧，就係喺 CB 期間咧，咁可能你食嘅嘢都可能係來來去都有幾款咯，係嘛？咁佢哋就好好咯，佢邀請埋我一齊食飯，差唔多我諗每隔幾日咧，我哋就一齊食飯，真係非常之開心嗰個時段。我都冇諗過咧，我可以同一啲新加坡人咧相處得咁融洽㗎。我覺得呢啲交流咧真係非常之難能可貴嘅。係啦，咁我都非常之開心咧，可以感受到一啲新加坡人嘅人情味嘅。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咧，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記住留言俾我哋啊！我哋下次見，拜拜。